真係啊！如果你錫老婆嘅話，你一定要整呢啲咁嘅湯汁俾佢飲啊！如果唔係啊，你睇晚晚瞓廳啦，唔識補容易冇啊，識煎補身體好啊！呢啲係堅嘢啦，嗱，話俾你聽啊，冇笨柒啦，我食翻隻雞髀先，呢啲咪叫雞湯咯，係嘛？嗱，所謂雞啊，走唔出廣東係嘛？其實咧就意思就話廣東人好中意食雞嘅。其實咧揀雞咧都好講究嘅，因為而家有竹林雞，又咩雞，甚至係有啲法溫雞係嘛？咁你其實咧揀雞嘅時候一定要揀到個夠身啊！我哋講嘅叫做夠日子。傳統嚟講咧，超過半年嘅以上嘅雞就叫做夠日子嘅雞啦。證明一隻雞係唔係雪雞、冰雞咁啊？其實係睇個腳甲啊、腳衣就知㗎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，仲有腳衣嘅、腳甲嘅，呢啲雞就一定就唔會冰雞㗎啦。我先剁咗腳落嚟，留翻嚟煲湯啊、燉湯啊。首先剁喺度。頸度先，條頸唔好要，個皮唔好要啊，記住啊，嗰啲皮啊、油脂啊嗰啲唔要，太肥嗰啲唔要，肺部唔要，呢隻雞咪靚咯。喺個時候咧，你就將個雞斬件大嚿啲，翼還翼，我哋講嘅1嚿開6嚿咯，呢度3嚿，呢邊係3嚿，咁就得啦。其實好簡單嘅，斬好咗之後擺落大嚿，因為我哋係蒸出嚟嘅，甚至有啲朋友中意成邊懟落去嘅都得嘅，個人見智嘅啫。喺味咧落些少嘅鹽落去，一大味根懟佢落去，再加些少嘅胡椒粉啊，胡椒粉呢個菜一定要落多啲啊，等佢香啲，撈勻佢。嗱，你唔好落麻油啊，唔好落花生油，就咁撈佢就得啦。落多幾片薑落去啊，多啲都唔怕噶，薑片啊。嗱，撈好咗之後，你落些少嘅酒落去，唔好多，落些少嘅花雕酒，一個就夠啦，唔使落咁多啊。撈勻佢，咁你擺埋一邊，你咪做其他嘢咯，擺佢半個鐘1個鐘，做前功做嘢啦，味料啊、料頭啊、配料啊嗰啲準備晒佢啦。今日用到嘅咧，我哋有黑棗，唔係烏棗啊，黑棗啊，浸化咗嘅黑棗啊，你可以滾刀法鋸咗佢出嚟，去咗個核啊，出味快啲咯。佢又靚過紅棗嘅。嗱，蜜棗啊、紅棗啊、烏棗啊，你哋要嚟煲湯，你聽得多啦。黑棗啊，你聽講過未？其實咧，佢就係紫薯科嘅植物嚟嘅。又有個人叫咧就君千子。你哋呢班咪長頭髮啊，一梳頭咧就話成扎發菜，甚至啊起床啊嗰個枕頭啊，全部都黑絲黑絲嘅。咁你真係要認住佢啦。佢唔單止我淨係要嚟煲湯，甚至係你當佢零食咁樣啊，日日食佢3、7粒，佢攞香得嚟咧，仲要夠甜。千祈啊，唔好用市面上嗰啲烏棗啊，佢係煙熏油泡而成嘅，實質上係攞紅棗去整嘅。咁你話作用啊大唔大啊？食落去啊，仲要成陣啊煙熏味嘅，成煲湯都玩完啦。咁要做乜嘢啊？一定要揀到呢種啊，嗰個核咧就圓啄嘅。如果係尖核嗰隻啊，你掉咗佢啦，當心啦，黑棗啦，擺晒佢落去啊，吸個靚仔碗落去，將醃好嘅雞照擺落個碟嗰度，擺晒佢落去啦。蒸之前咧攞個保鮮膜啊，幫我封住佢啊，你穩陣啲啊，黐多2浸佢咯，保鮮膜冇所謂嘅。嗱，水滾咧，你封好個保鮮膜啦，你照擺佢落去啦，冚翻住個蓋佢啊，中大火啊，大概80分鐘啊。嚟啦喂，朋友，見證試一嚟啦喂，朋友，快嗱，係咪啊嗱？多個多寶路啊啲汁，所以嗱呢啲係堅嘢啦嗱，話俾你聽啊。嗱，見證試一個都啦，冇笨柒啦，我食翻隻雞髀先，我哋夾下啲雞佢，個雞湯啊，索晒入去啦。好啦，嗱，準備飲靚湯啦，唔識補容易冇啊，識煎補身體好啊。嗱，開佢，呢啲咪叫雞湯咯，係嘛？然後咧再轉翻落個自己飲用嘅湯碗嗰度。OK，呢啖唔係湯嚟嘅，直情係雞精嚟嘅。你睇顏色啊咁濃郁啊，你就知道咩事啦。而且咧，我仲要加埋粒黑棗落去，所以咧帶出嚟嘅嗰條味啊，特別鮮嘅，唔同紅棗咁粗嘅。啲雞啊，你唔好以為啊蒸咁耐你就叫老啊！啊，其實啊食落去啊嗰啲口感啊係好正斗嘅。啊，真係啊！如果你錫老婆嘅話，你一定要啊整呢啲咁嘅湯汁俾佢飲啊！如果唔係啊，你睇晚晚瞓廳啦，你仲想睇波啊？打波有你份，開水啦！